同遠在眼前嘅 J 風馮允謙視頻連線係點樣嘅體驗呢？我哋拍一拍掌就正式開始。3、2、1，有人有聲係嘛？城市唱遊，有人有聲搞錯了，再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有人有城有歌，城市唱遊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J 風。咁今日嘅呢個傾偈都好有趣啦！我而家就身處佛山，你就係喺香港，我哋係一個線上嘅形式進行嘅。嗱，線上見面對於 J 風嚟講係再熟悉不過嘅一種對話場景，因為佢嘅屋企人同埋佢愛嘅人都喺地球嘅另一邊，所以喺佢嘅音樂作品裏邊充滿住離別同距離有關嘅話題。因為我不嬲，我細個時候其實同屋企人個關係好 close 嘅，直至到我翻嚟香港咁，我就參加咗歌唱比賽啦，咁就入咗行啦。咁但係就屋企人就好多時佢哋都會翻嚟，可能係 Christmas 嘅時候啊、聖誕節嘅時候啊，佢哋都會翻嚟探我。咁當時 Covid 嘅時候就好唔習慣，因為好似已經我哋嘅距離係即係好遠啦。咁有時就會 FaceTime 下，咁但係就好少真人即係 face 見，咁所以嗰段時間都係困難。咁所以就諗起佢哋都可能會寫到啲歌啊。其中一隻就寫咗《報復式浪漫》，另外一隻咧就係我都好想分享，叫做《Days They've Gone Too Soon》啦。咁我哋出咗一個中文版本啦，就係叫做《時光》。即係我每次聽呢隻歌，我都會係都好觸動到我心，或者會好有係咯。因為呢隻歌其實我寫嘅時候係啱啱係 Covid， 咁我嫲嫲就嗰段時間佢就離開咗。咁呢隻歌係啱啱 Awakening 嗰隻碟係最後一隻歌完成嘅。咁啱啱未面世嘅時候就我嫲就因為 Covid 佢就離開咗，所以呢隻歌我係好有深入嘅感受。到你再去面對呢啲離別嘅時候，會唔會覺得自己有成長咗？仲會唔會害怕離別呢？我都害怕嘅，我都怕即係離別呢樣嘢。唔知，但係我覺得永遠都係好似脫離唔開呢樣嘢。即係由細個其實都係經歷緊。因為首先講下我同我爸爸嘅關係啦。咁我哋其實成個 family 都好 close 嘅。咁但係由細個可能1歲半嘅時候已經係移民咗去加拿大。咁爸爸就留低喺香港做嘢。譬如上年寫咗隻歌叫《好再見》，其實都係反映呢樣嘢，係細個已經係經歷緊離別呢樣嘢啦。直至到出咗一隻歌叫做《給缺席的人唱首歌》啦。咁呢隻歌其實都係關於我同我嫲嫲嘅 relationship， 因為我記得好似2022年嘅時候，我開咗自己個人嘅第一個演唱會啦。當時我係好想，即係我記得係有同我嫲講喎，我話有日開演唱會，我好想去喺度咯。咁但係就話好可惜佢嚟唔到。咁我都係寫咗一隻歌去反映呢樣嘢，或者去 express 我自己感覺啦。遠在眼前啦，咁遠在眼前都係我同我另一半啦，都係分隔兩地咁樣去生活啦。咁已經係差唔多話，已經4年嘅時間咁樣。係咯，永遠離別都係我覺得喺我個生命入邊咯，我唔知點解係啊。咁所以就我對呢樣嘢係好有感受，我先可以寫咁多歌關於呢樣嘢。咁但係我希望可以嚟緊 explore 嘅 topic 或者寫嘅嘢，可能可以脫離離別咯，好似好 sad。多啲團聚，係咯，多啲團聚好似好。就好似未來會有更多嘅現場，可以同唔同地方嘅樂迷一齊團聚。我都好想啊！我都希望可以有人嚟佛山唱歌俾大家。好啊！咁嚟緊就5月31號就會喺倫敦人咁就會有自己嘅個人 show 啦，就係叫做 Soundtrack of My Life。咁如果你哋有興趣，希望你哋可以出席，可以睇我唱歌啦。希望有機會現場見到你，下次係咯，希望現場見到佢啦。多謝，拜拜。No, it's not the end. I'll see you, my dear, again.